個女人真係小氣啊，真係點解？點講咧？因為前段時間咧，我老婆係發現咗嗰個咩啊宮外孕啊，宮外孕係宮外孕啊，係啊。啊我知道呢件事對佢打擊得好大啊，佢身體本身都唔係幾舒服啊，係嘛？啊佢話幾希望都係我可以陪住佢係嘛？啊但係佢嘅陪佢哦，明白，我真係想係，所以話喺佢住院嘅期間啊，我都冇過去陪全程陪住佢啊嘛。咁你有冇去陪先？你冇全程陪，但係你會過去陪係咪？有過去，但係冇全程陪佢，啊一直都係佢閨蜜啊朋友住陪，一直喺度陪住佢嘛。啊，明白。啊，然之後咧就係啱好咧喺佢住院嘅時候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咩事？就係依家我老婆啊同我要鬧到要離婚啊咁咯。點解會鬧到離婚嘅？係因為你老婆個肚唔係你嘅定係點樣啊？係我嘅，咁係。所以話我都覺得好無奈咯。咁點解鬧到要離婚嘅？因為咧喺我老婆住院嘅第二日啊，就係有個朋友啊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啦嘛，話佢準備生細佬哥啊。哦。就係問我可唔可以話去醫院陪下佢，因為呢個朋友我都識咗好耐噶啦，以前都識過噶。識過定係識過？識過，就問我可唔可以過去陪下佢，因為佢都係好可憐嗰個人。點可憐法？因為佢結咗婚之後啊，佢老公一直都係喺出邊亂搞咯。哦，咁衰格㗎佢老公，多謝孤身。係，因為佢懷孕嘅時候啊，佢老公仲喐手打過佢啊，打佢啊。咁你都知嘅？因為我同啲朋友都識咗好耐啊嘛。打得好犀利嘅係咪啊？係。點犀利法啊？打到全身都黑晒咯。你有冇睇過？邊度黑啲啊？全身，反正全身都有啲淤青啊嗰啲啊。邊度黑啲啊？反正就係全身嘅面啊。你有冇幫佢按過啊？或者幫佢油過啊？佢好慘㗎喎。係啊，所以話我睇佢可憐。條腰咧？條腰有冇瘀啊？都有。哦，個背咧？都有啊，都有。哦，呢度有冇瘀啊？都有啦，全身反正大部分地方都有啦。真係陰公喎。佢老公成日都係打佢啦嘛，佢懷孕嘅時候都打佢啦嘛。哦，大髀咧？大髀有冇瘀啊？都有。哦，大髀都有瘀啊！真係慘喎。所以話佢要打電話俾我，叫我去醫院陪下佢啦嘛。因為佢大腿內側有冇啊？大腿邊有冇啊？瘀啊？嗰啲冇。哦，冇啊，算啦，咁冇你繼續講啊。所以話佢呢個喺醫院啊，連個簽字都冇啊，因為當時佢都喊得好犀利，我就過去咯。哦。你同佢好好㗎？係之前佢同佢食過飯啊，食飯都同我講過，佢老公打佢啊。哦。係都係一齊食飯時同我講過，佢話老公成日打佢啊。哦，真係好陰公喎，咁樣。係啊。因為當時咧，我都睇可憐啊嘛，就過去醫院陪下佢咯。哦，咁你係陪到佢生啊，定係陪到佢陣痛啊，定係陪到佢幾時啊？因為老實講，佢老公真係唔係個人嚟嘅，真係連懷孕都打佢，打到全身都腫晒係嘛？因為佢順產生完細佬哥，成個人啊都係好虛脫嗰種啊，好虛脫啊，個眼啊面啊都腫晒啊。好陰公喎，咁樣你老婆係宮外孕，佢都已經夠辛苦噶咯。你覺得生嗰個辛苦啊，定係宮外孕嗰個辛苦啲啊？因為我覺得我老婆喺醫院有佢閨蜜啊、朋友啊，同埋佢個屋企人都過去陪佢啦嘛。我諗住我呢個朋友比較緊張啲啊，比較慘啲，比較可憐啲，所以話我就冇諗咁多，就直接過去陪佢咯。陪到佢生到虛脫咁慘啊？係啊，因為當時點咧係佢同我老婆唔係同一間醫院嘅嘛，所以我諗住等佢生完細佬哥我先走，因為佢家姐啱好又趕咗過嚟啊嘛，佢生完我就可以走噶嘛。哦，你生完都好危險噶喎，你要陪住下先得噶，你咁快就走啊？因為我諗住話佢家姐管個醫院，佢家姐嚟咗我就可以走噶嘛，係咁噶嘛。你陪多佢幾日啊嘛，陰公，佢老公又唔理佢。
我諗住我老婆喺嗰度住緊院係嘛，我諗住話等佢生咗細路哥，佢家姐過咗嚟，我就話可以走噶嘛。但係咁啱嘅就俾我老婆嘅親戚撞見到咁我個老婆親戚咧就比較八卦嗰種咯，但係要多時就八卦嗰種，佢翻去就同我老婆講結果我老婆就同我嘈咗起身咯。咁佢真係好多事嘅喎，你嗰啲親戚。係啊，親戚都係咁嘅咯，依家人都係咁八卦，係咪咁多嘴係嘛？你撞見咗我同人哋喺嗰度醫院啊嘛，所以話我依家老婆同我完全同佢解釋都解唔通解釋唔通，佢懷疑你啊？係，佢就係懷疑我同我個朋友有路。咁都會懷疑嘅，男女之間即係就咁交朋友，佢都懷疑啊？你都知啦，所以話呢家女人都係咁小氣係嘛？但係我根本就呢件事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對個普通朋友鄰居如果係遇到呢啲事都會幫手如果話你幫唔幫手叫小燕姐姐。你等等我呢句話，你等下先講下，幫唔幫手啦？我有個男仔，我問佢幫唔幫手喂，你好啊。喂，阿俊仔，你幫唔幫手啊？我梗係幫手擘開睇清楚，裏邊有冇打到啦。嗰度應該係睇唔到嘅，應該打唔到嗰度咯。倒數第一咪。俊仔講得幾啱咯。喂，你冷靜啲，仲有我冷靜唔到我俾我老公打俊仔，我生嗰時你嚟睇下我人哋嗰個女仔個小朋友應該都係你噶啦，我睇。使唔使繼續講落去啊？使唔使繼續講落去啊？哥哥，呢名哥哥。屌完你做咩啊？人哋都咁慘啦，我未講完啊，你唔好呆咗啦。呢名哥哥。做咩啊？暫時離開。暫時離開即係咩啊？頂，佢仲要我哋女人小氣喎。老婆打咗嚟啊！咁點算啊？唔係老婆。繼續傾姐姐，我哋繼續傾。繼續可以。哥哥。我只係想關心呢個朋友啫，係嘛？關心得唔夠切。我都俾我老公打，我都就嚟生啦，你哋睇下我啦。如果係作為一個普通朋友呢啲都能夠幫，肯定都要幫㗎，係嘛？梗係啦。唔該，你幫我俾埋錢，簽埋名咯。唔發瘟嘅你。其實佢上邊有兩個位置都係好黑㗎，你應該睇得清清楚楚㗎。你有冇睇得清楚啲啊？講呢啲好鹹濕嘅，講呢啲你褻瀆佢哋之間嘅友誼啊，哥哥係咪？我覺得都係，我而家都友誼純友誼嚟㗎喎。呢個踩衣車你都連上嚟嘅，咁陰毒嘅，倒數第一個。倒數第一咪你踩衣車，你踩衣車啦，你踩下衣車，你又連上嚟。咩叫踩衣車？倒數第一咪嗰個咪踩緊衣車㗎，嘟嘟聲。哇！踩衣車新名詞，我唔明啊，小燕姐姐。小燕姐姐。係。真係呢件事咧，依家啲女人真係都係有啲小氣咯，都係。我而家問你先。佢而家係同你鬧緊矛盾，就係因為呢件事係咪啊？係，所以話依家都唔聽我解釋係嘛？我而家問你啊，個男仔個女仔係咪個肚係咪有你份啊？冇。你講嘢啊！你唔好俾我又篤爆啊！聽日你又翻嚟又同我講話。因為呢啲嘢，我同佢係一個普通朋友。因為之前食過飯，佢食過飯，都同我講過，佢話佢老公對佢唔好，佢屋企人都對佢唔好。咁佢有冇飲醉酒啊？冇。佢懷孕嗰時咧，佢老公仲喐手打過佢。俊仔，你都唔係幫哥哥嘅，俊仔。嗰啲事都係我都係。哥哥，冇聲，我幫你。我有一種關心，哥哥，你唔使講啦，我幫你。停一停啦，哥哥，我幫你鬧下俊仔，俊仔都唔係幫哥哥嘅，我幫你哥哥。係我錯。係啦，嗱，哥哥，我教你，而家你老婆係咪嬲咗你？哥哥，你老婆係咪嬲咗你？係。你係咪想你老婆原諒你？係，所以話我就係唔使講，係就得啦。嗱，我教你，咁你嗰個一般嘅女朋友生咗未？生咗啦。OK 得啦。嗱，我教你，你抱埋佢嗰個係仔定女啊？生嗰個女。你抱埋你嗰個一般女朋友個女，同埋你心姐嚇？普通朋友啊？你嗰個普通女朋友個女抱住，同埋你帶埋你老婆一齊去驗個 DNA， 證明唔係你老婆就唔會嬲你，明唔明啊？應該咁啊嘛，俊仔，人哋都冇事，普通嘅啫嘛。唔係咯。因為我有事你都會幫我啦，俊仔係咪？我話俾人俊仔我冇飯食，你都會過嚟請我食飯啦，係咪？唔通有事咩？我請你食啊，心姐。唔係啊，俊仔，我就嚟生啦，你過嚟陪下我啊，俊仔。會㗎，俊仔會㗎。我梗係會啦，我扶埋你上車，同你一齊去。會唔會扶埋上床？嗰個哥哥去邊度啊？
做咩小哥哥圓想笑啊？阿哥哥有普通朋友打電話入嚟，佢老婆又打嚟嘅，佢老婆又打嚟嘅。人哋啲咩暫時離開嘛，普通朋友打緊電話入嚟啊，心姐。哦，喂啊，哥哥啊，哥哥，哥哥，你暫時離開，你冇信號啊，定係你聽緊電話啊，哥哥？冇啊，我呢次喺度。哥哥你聽唔聽到我講啊？咁咧，聽到聽到因為嗰個肚唔係你噶嘛，係佢老公，佢老公又好犀利，打到咁犀利，個 B 都唔會流嘅，真係呢個 B 啊，真係生命力頑強。所以帶埋嗰個 B 嗰個女女啊，同埋你老婆去家好驗嗰啲咩 A 驗到我唔係你。冇笑啊，高數，我真係冇笑啊。講真，你上嚟一定要講清楚嘅。好嗱，咁啊解決到啦。我覺得都係咯，我支持心姐。佢一直唔信你係咪？咁唔信你，咁你而家想點啊？你而家哥哥，我呢個方法咁好，你都唔中意啊，哥哥？啊？哎呀，因為我依家係想得到我老婆嘅原諒。咁而家咪嗌你去驗咩 D 咩 M 咩 A 咯。你嗰個普通啊，哥哥聽唔聽到人話嘅啫？你嗰個普通女朋友個女抱住，同埋你一齊去家好驗咩 D 咩 M 咩 A，帶埋你老婆去，只要驗出嚟唔係你嘅，你老婆就會原諒你噶啦。唔係嘅，我唔係話原唔原諒嘅問題啊。因為咁係我啦，小遠，哥哥係我個朋友啊，都要打個電話俾我老婆，同我老婆道歉。但係我老婆仲道歉，你就咁去做就得噶啦。你可唔可以去驗咩 D 咩 N A？你老婆仲點樣啊？因為我嗰個朋友啊，特登打電話俾我老婆道歉，我老婆咧仲鬧人哋，搞到人哋啊就好過幾次係嘛？我仲講啊，我朋友用我嘅錢去住院啦，住院定係住院啊？住院月子中心啊，住月啊。係月子中心住你嗰個出錢幫佢用，你出錢幫你嗰個普通女朋友。你係我借係錢，係我借錢俾佢嘅，我朋友問我借㗎。呢個咩嘢？唔係借係俾。阿哥哥，我早啱啱咪就話你咯，你係咪簽埋手簽埋個名，等人哋刪咗你先走咯？唉，唔好玩佢啦！我真係，如果我係女人啊，我係女人啦，你嚟啦，你黐線嘅！你老婆而家公外人，你唔係其實我陪第二個女人生仔，你咪傻啊！你簽名嘅咩？哥哥可以幫嗰個普通女朋友簽名嘅咩？唔可以，佢只係陪伴嘅啫。你醫院佢簽名，佢家屬簽名，佢會證明邊個係家屬咩？唔通攞證明？除非以老公嘅身份去簽。佢咪就係以老公身份都好明顯㗎啦。人哋有老公㗎，咁其實呢個哥哥，你個心態係點樣？你而家都講完嗰啲嘢先，佢未講完。唔係，你而家就係攞咗你就借咗錢俾佢，俾你老婆知道咗係咪？講多句落去啦。係。小圓啊，所以依家我老婆個面好靚啊！啊？就好下，你今日個妝好靚啊！我落去啦。呢個還錢俾化妝。太靚啦！我落去你佢都唔聽係嘛？我同佢解釋過啦，佢老公打佢，我話佢老公屋企人對佢都唔好，喺個住院都冇人照顧佢。咁哥哥，我再問你，佢住院嘅時你點照顧？照顧到咩嘢程度？係佢生嘅時你簽名定係點？係啊，因為佢係咪你簽名？一個人喺醫院冇人簽名，佢叫我過去幫佢。你唔好傻啦，哥哥，你唔可以簽名，你冇資格簽名，你憑咩簽名？係咪小圓？所以話我除非你係佢老公，我冇諗咁多，因為朋友需要幫忙。阿哥哥，你上得嚟唔該，你講真話啦，有咩意思啫？都唔符合邏輯嘅嘢，你講出嚟。嗱，哥哥，我相信咧，你同個男人咧冇，我相信你同個女嘅冇嘢嘅，但係個女嘅想同你有嘢。個頭嗰個女係咪你㗎？個小朋友應該唔係呢個哥哥嘅。唔係我。有乜可能佢可以簽名一個男嘅？普通朋友邊個俾你簽名啊？當時佢你唔好講當時哥哥，你唔好呃人啊你根本上唔可以簽名。唔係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啫？其實佢個人咧，佢唔係話好複雜嘅人嚟嘅，你聽佢講嘢。因為我覺得佢可憐真係，我就係想你幫下佢簽名。冇可能㗎，小魚冇可能可以簽到名㗎。唔係，心姐簽係可以簽嘅，因為醫院唔知佢咩關係。即係我個意思，我點解要問到呢個份上？我就想證明一點，你憑咩簽名係咁嘅意思？仲有就自己個老婆宮外人喺醫院，你仲要去幫一個同你毫無關係嘅所謂嘅普通女人去簽名生仔？你知唔知你當我哋成萬人傻㗎？我係咁嘅意思。哥哥，你唔好講大話，你講真話，你講大話，小圓點幫你啊？你話係咪心姐？我都啱啦。呢個哥哥佢係咁樣嘅，呢個哥哥咧應該係遇到一隻世紀綠茶啦。我同你講，因為佢而家咧就揾緊呢個哥哥做救命屠組嘅啫。講真，黐線嘅，咁樣嗌人去簽名唔使負責任㗎，人命關天嘅小圓，你覺得即係佢自己覺得唔如意，阿哥哥，你個朋友覺得唔如意。佢就想揾個水泡，我個人認為係咁樣嘅啫。而你咧個心亦都係有問題嘅。我都冇諗咁多，因為需要朋友幫忙。冇可能，哥哥冇可能，你同佢冇關係嘅話，我同你講，我調轉個名嚟寫，一個毫無關係嘅女人俾個電話男人，仲要喺個手術單度簽名，你唔驚有咩人身安全 ？Hello， 小圓姐姐，嗱，我俾個手先啊嗱，阿哥哥仔，我係想問下你啦。
咁你嗰陣時係以乜嘢身份去幫你個女性朋友簽名嘅咧？你以咩身份啊？你答下我。我就係以普通朋友身份。冇可能，你知唔知？嗱，我同你講啦，嗱，我家姐生嗰陣時，嗰陣時咧，我喺度翻工，佢老公啊翻咗屋企幫佢執嘢，得我阿媽喺度。個護士問佢，因為我家姐要開刀，咁護士問佢，你出邊有冇屋企人喺度？我家姐話有，跟住佢話我家姐話我阿媽喺度。個護士問邊個你阿媽？即係話有冇即係可唔可以話事嗰個阿媽？即係佢意思係你奶奶定係你親生阿媽？奶奶都冇權簽名，親生阿媽先有權。你個普通朋友你邊有權簽名呢？哥哥仔。當時佢醫院冇其他人，冇其他朋友親戚都係。冇其他人嗱，咁我又再同你講啦，嗱，我家姐嗰陣時咧，佢個膽，咁咧佢嗰陣時我哋全部人都唔知嘅，咁咧佢自己一個人去嘅，佢就係自己一個人簽名嘅。咁點解佢自己唔可以簽咧？要揾你呢個普通朋友簽咧？有冇咁弱雞啊？呢個普通朋友仲要係食咗幾次飯嘅啫喎，唔係深入了解，唔係深交嘅喎，隻哥哥。仲要就係所有醫院第一句問你就係你係佢乜嘢？醫院係絕對要確認你個關係嘅。如果你話係普通朋友，你100%係簽唔到呢個名，除非你係佢老公。你唔好話連阿奶奶都唔可以簽名，一定要親媽或者親生嘅先可以簽名。冇錯，憑乜嘢簽名？直係親屬，直係親屬。係啦，除非你簽嗰陣時係啦你醫院問你係個邊個，你認係佢老公。如果唔係，你100%簽唔到呢個名。當然啦，醫院唔會睇你結婚證嘅。我問下你哋啊，我問下你哋一個問題，啲評論員，好似我大咗肚啦，咁我個肚咧，好似我打個比方啊，我個肚咧就係阿金吉嘅，咁阿金吉話幾時同你生個仔啊？即係我打個比方，我個肚係阿金吉嘅，咁即係咁然之後咧，我唔當佢係阿金吉啊嚇，咁然之後咧，我當佢係阿油七佬啦，咁然之後油七佬咧走去幫我生仔咧，咁油七佬簽咗佢個名，咁點算啊？冇嘢㗎，即係嗱，我而家就其實就嗱，假如你個肚係金吉嘅，咁你同阿金吉即係金吉成日打你，咁就變咗亮仔，你同阿亮仔好好嚇，就舉個例子，亮仔亮仔又同你食餐飯咁樣，咁啊亮仔去到醫院就問你，阿亮仔同你咩關係？阿亮仔就認係你老公，咁就得，咁就可以簽㗎啦。咁阿亮仔就假就做咗我仔個老豆咯喎。喺度講嘢啊！係㗎，佢要去嗰個咩監護人定係咩緊急聯絡人嗰度簽名咯。冇錯，小圓，你俾我阿妹我落去啦。我講一句落去，一定要係金吉爺。金吉爺，恭喜你，賀喜你啊！我都未有啊，而家我落去啦。啊！我都未有，所以佢咁樣簽名係，除非佢認嘅啫。佢唔認冇可能簽到，冇可能普通朋友可以簽。你講，我要爆當時咧，爆乜嘢？情況都好，我都唔知係點咗簽咗名。當時嘅情況都好點急㗎。我問一個問題啫，食過幾次飯點？唔係，冇嘈啲。食過幾次飯點解咧？點解啲隱私部位都知道佢有瘀傷嘅？嚇？有得影相嘅朋友，食過幾次飯嘅朋友，隱私部位都會有瘀傷，佢都知道嘅。咁人哋都簽得名咯，咁梗係可以影相嘅。係啊，哥哥。你好，人哋問你啊，點解咧？你哋兩個咧嗰啲感情咧，一般般嘅普通朋友啊，點解你大髀有瘀傷你都知嘅？買啲咁隱私部位嘅瘀傷你都知道嘅？阿小圓姐姐啱啱都問佢啦，係大髀內側定係邊個位啦？佢都話有啦。阿哥哥，係。我而家問你啊，點解你普通朋友你知道佢大髀啊，其他地方有瘀傷嘅？條腰都知喎。因為我知道佢老公成日打佢，佢都俾我睇過。點俾你睇啊？影相俾你睇定就咁俾你睇啊？因為佢依家天熱啊嘛，着住個短袖，我都可以睇得到。條腰又知，大髀內側又知㗎。咁佢大肚，佢着露腰衫啊？真係㗎？咁犀利㗎？我擘開隻西俾你睇，你睇下佢驚唔驚爛親個胎呀？嗱，我覺得咧，嗰啲人咧都乜嘢㗎嚇，都比較激動啊！嗰啲評論員。要埋個老婆上嚟講啦。嗱，啱先講翻簽名嗰度咧嚇，我生咗2個細路，我第一個細路咧，我老公咧以前做領導嘅，出差，我個仔咧就提前生嘅。其實唔一定老公簽名嘅，佢嗰度有一個緊急聯繫人。使唔使自己簽名得唔得㗎？得㗎，阿妹唔知道簽名嘅問題啊，因為佢冇生住，未生 BB 啊。我第一個咧就係我老公去咗出差嗰陣時做領導出差冇翻，我係提前生嘅，我係揾個女性朋友去簽，佢都俾我簽嘅。係叫做緊急聯繫人。我第二個細路咧就係我自己開車，我喺石灣醫院生嘅，我自己開車去生嘅，14分鐘生咗出嚟，我係自己簽名嘅。咁快啊！14分鐘就生咗個細佬哥啊！我兩個夾得好密㗎，1年生一個嘅。你生雞春都冇咁快啊！你14分鐘生咗個細佬哥出嚟啊！
係啊係啊，真係快過生雞春喎。係可以自己簽一定名㗎。嘅，你嗰個公口易拖好快嘅，好快嘅啫。而家咧就冇特別簽名呢個問題啦。簽名呢度咧係因為醫院你到嗰個生仔嗰一刻咧，你如果一個人去嘅話咧，你填緊急聯繫人係可以簽名嘅。你自己一個女人去生，佢都可以簽名嘅。係咯，就係話自己係可以簽名嘅，因為兩樣嘢我都經歷過，呢個咧就唔使有簽名。再加上我去嗰間醫院，唔係話小醫院，喺佛山石灣醫院嚟講都係算善醫第一醫院噶啦，都係算好好噶啦，消費都係好高嘅，都係可以簽嘅，呢個事實嚟嘅。嗱咁樣啦，阿哥哥，我同你講，你好啊，卡丁卡想問下個哥哥，我有個問題想問下個哥哥，我啱啱舊年10月份生咗個小朋友，係咁樣嘅，依家咧我哋全國嘅醫院係咪我冇聲定你哋冇聲？咁係你，喂，聽唔聽到？我又聽到喎，佢哋有冇講嘢聽到啊？佢哋講緊嘢，你聽唔到佢，你要 cut 落去。咁好啦，咁我落去先啦。啊，你講呢個卡丁卡，聽唔聽到啊？你講聽到啊？我舊年10月就生咗個小朋友嘅，咁咧係咁樣嘅，從舊年開始咧，國家要求喺生小朋友之前係必須要夫妻雙方嘅，即係亦都唔係話夫妻嘅，應該係話當時嗰個生育產檢嘅檔案嗰度，爸爸同媽媽都要刷面過系統先至可以入去產房。我想問下呢一個哥哥，你係點樣可以做到幫佢簽名嘅咧？如果你唔係個小朋友嘅爸爸嘅話，你根本就入唔到去。呢啲嘢我都唔方便講太多，反正當時情況都係好緊急嘅情況。冇得緊急㗎，因為喺個產房門前就已經有電腦攔住咗，必須要係親自刷面要影相。嗱，咁我哋繳唔繳結都好啦。嗱，呢個卡丁卡我哋唔繳結呢個問題啦。咁我同你講，就算呢個小朋友唔係你嘅，就算咧呢個女人可憐，但係你喺你老婆宮外孕嘅第2日，你走去照顧第2個女人，第一你願唔願意原諒佢？你可唔可以原諒佢？我想問下你哋，可以嘅打個1，唔可以嘅打個2。我作為一個女人，我係接受唔到嘅。我唔會要呢個男人嘅。我係絕對接受唔到嘅。我響度為你宮外孕，我響度大出血，我響醫院入邊，你走去陪第2個女人生仔，你都戇居嘅。仲有一個就係乜嘢咧？你借錢俾佢住院，你憑乜嘢？係咪？阿哥哥，你連上嚟係解決問題嘅。啱先阿平嗰個小朋友上三節都講得好啱嘅。你哋3個大人抱埋個細路仔，總共4個人去驗咧，係對正確。我重點啊！嗱，冇錯，你又講下啦。冇錯，我問重點。靚仔，我問你一個問題：你同嗰個女人識咗幾耐？識咗有幾年啦？有幾年係咪？係。佢係咪你前任嚟嘅？唔係，就係一個普通朋友。點解你同佢識咗幾年？咁你既然對佢咁幫助，咁你既然對佢咁幫助嘅話，肯定你對佢係有感情噶啦，或者你哋傾得比較埋噶啦，係咪？咁點解你娶你老婆都唔娶佢咧？因為佢係我之前嗰個戰友嘅妹嚟嘅，我同佢真係普通朋友嚟嘅，我都係見佢可憐先去幫佢嘅。哦，即係你係當兵出嚟嘅係咪？係。哦，佢係你戰友個妹嚟嘅。你聽佢把聲音，佢唔係特別複雜嘅。佢唔係奸嗰啲人嚟嘅，你睇下佢每一樣嘢都係老實人嚟嘅，一睇就知啦。你問佢邊度傷係話，順住去。你叫佢，你問佢有冇懟冧人，可能佢都會仲會講話係先，都唔頂啊佢啊。順住去。佢係着咗綠茶嘅度啊！呢個姐姐我都已經講咗俾你知啦。佢唔算綠茶㗎，小圓佢唔算綠茶㗎，因為乜嘢咧？佢係佢戰友個妹嚟嘅。嗰個女仔係嗰個女仔揾水泡，你明嘛？佢揾水泡呢樣嘢係真嘅，但係你話佢世紀綠茶，佢唔至於，因為佢係佢戰友個妹，佢應該嚟講，佢同佢戰友係有感情嘅。你當過兵嗱，因為咧，我聽人哋講，真係當兵嗰啲戰友嗰啲感情咧，係真係好真實下嘅。呢樣嘢解釋得通嘅，但係兩個戰友食屎都要蝕啊！我同你講，戰友同埋戰友之間嘅感情好真實，其實我係信呢樣嘢嘅。真噶嘛，真係噶，大家一齊係咪先啊？大家一齊做嗰粒我到嘅地方。咁點解你點解？我問一下你啦，你願唔願意3個大人抱住個細路去驗一下先？你願唔願意？因為我同我戰友係真係兄弟咁嘅，好。你願唔願意抱個細路去驗一下？呢個唔係話驗，其實呢個我覺得佢嗰個小朋友唔係佢嘅，講真嘅。嗱，我同你講啦，其實我同阿小圓嘅睇法係一樣嘅，我都覺得個細路唔係你嘅，但係為咗證明你嘅清白，你都係去驗下佢咯。我可唔可以講幾句先啊？阿哥哥，你講。你信我啦。嗱，我都係部隊出嚟嘅，我都當過兵。你都當過兵啊？你女兵啊？好難當㗎喎。因為係冇錯。係啊，先唔好講我呢 part，即係啱啱阿一針姐姐話講到話部隊啲感情，我而家可以講我自己，冇錯係有感情，係相當好嘅感情，但係並唔代表呢種感情我就可以唔理我自己嘅老婆，去陪一個同自己毫無關係嘅女人。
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即係作為女人，如果我係你老婆，阿哥哥，如果我係你老婆，我絕對冇可能原諒你嘅。所以你唔好講話女人小氣，放在任何一個女人我都冇可能原諒你。我就係覺得佢可憐啫。你可憐你老婆唔可憐咩？佢宮外孕啊，會死人㗎。咁當時嗰種情況你都唔知佢。我知唔知係一回事，你點樣做點樣處理係一回事。你覺得佢可憐，你可以想辦法聯繫佢大佬或者聯繫佢親人嚟過嚟陪佢，你可以去，但係唔代表你可以留喺度陪佢。你處理好啦，你當佢身邊有人啊，你就應該翻去陪你老婆。所以我絕對唔會原諒你。我朋友都打咗電話同我老婆道歉啦，但係我老婆仲鬧人哋係嘛？鬧係正常㗎。咁你覺得佢道歉咧係綠茶般嘅道歉定係真心道歉咧？你覺得？唔係，思源姐姐，佢而家到而家，我覺得呢個男嘅哥哥，你當個兵，我知道你係邊種人啦。但係咧，我相信你好老實，但係你冇咩情商啊？依家都唔喺度啦，所以話我都應該照顧下佢妹啊。你嘅戰友點解會唔喺度嘅？佢係得咗病走咗啦嘛。你阿戰友佢哋有幾多兄弟姊妹㗎？就係兩兄妹啊？係。哦，其實如果係咁樣解釋都解釋得到通咯。咁其實人哋講都係講得啱嘅，靚仔，我同你講啦。如果你係真係嘅，你就將個細路同你去驗一個 DNA， 其實講得過嘅。其實我係信你嘅，但我話俾你聽，我同你嘅睇法唔一樣嘅。我同阿小圓嘅睇法係一樣嘅。我覺得你嗰個細路係一定唔係你嘅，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嚟㗎。係啊，我覺得唔係你嘅。你去驗咗佢，再同你老婆談判咯，因為你老婆可能大概都係懷疑呢樣嘢嘅啫。唔係佢老婆咧，佢第一懷疑，第二佢個心唔服，點解你要借錢俾人哋去住院？唔係啊，小圓，作為一個同你講，宮外孕係會死人㗎，你明唔明啊？即係作為一個女人嚟講，喂，呢個男人對我完全都唔關心，我個心好寒㗎。我問你，咁你呢個女嘅，你知唔知你老婆係宮外孕嘅？退一步去講啦，嗱，賢哥，你聽我講我，嗱，唔好嘈。你聽我講，退一步去講，其實呢個女嘅佢俾佢老公打，亦都冇人冇物，佢去幫佢，而且即係佢老婆真係有人喺度守住佢。其實講真嗰句啦，你都當個兵㗎嘛，輕重緩急邊樣嘢佢去幫佢，即係其實佢唔係話等佢老婆佢嗰邊真係有人啊嘛，係咪啊？係真係有人喺嗰邊。嗱，我退一步講啦，佢係咪真係全世界死晒，死剩佢一個？唔係啱先講佢有冇父母㗎？佢父母咧，係咪？咁佢都有佢個姊妹，佢都有佢個朋友㗎。你金姐姐，你可能唔明白我意思。我好理解佢呢種咁嘅重情義嘅，我理解，我亦都好明白呢種感情。我嘅意思係，佢可以處理得更加完美，唔係嗌佢24小時去陪住佢，唔係嗌佢去處理好佢身邊有人。佢個老婆冇父母㗎啦咩？有父母，但係喺外地。佢喺外地啊？朋友咧？佢喺呢邊都冇咩朋友啊！佢嫁俾佢老公啦，佢都好少話接觸外界嗰啲朋友嘅。咁佢老公有親人吧？我問你一個問題，有個娘家吧？啊，呢個螢火蟲你冇出聲字。我問你一個問題，呢個女嘅知唔知道你老婆宮外孕嘅？知道。個女有問題。佢知道你老婆宮外孕第2日係咪？阿一針啊，佢呢種咧喺我哋部隊嚟講咧，佢呢種就係嗰種即係，唉點講咧，好即係擔屎唔偷食嗰啲，即係我唔識點樣講，即係唔係話，因為部隊只有2種人，一係咧就好識死，一係就好醒目嘅，一係就好鈍嘅，佢就屬於係咁樣嘅咩？係，係。嚇！你講乜嘢啊？你講乜嘢啊？我聽唔到。我話咧喺部隊咧，男兵只有2種人，一係就好醒目，一係就好冧鈍。咁佢咧係懶好人一個呢個哥哥。即係我只能夠講佢係單向性思維。咁然之後咧，呢個姐姐你可以咁樣。我同你講啦，其實螢火蟲你聽我講啦，其實你可能都係最近先上阿小圓嘅直播間嘅咋。如果你聽耐啲，你往前聽耐啲，有啲女人真係嫁到一個超級渣男，你知又俾佢打又乜嘢，真係生仔嘅時候可以唔喺門前㗎。大把理解，你聽我講啦，現實當中好多呢啲垃圾㗎，係好多好多啊！你唔知咋？如果佢真係碰咗佢個妹，真係碰到嗰啲咁嘅人，你點算？即係我意思係人道主義咧，再加上佢係我戰友嘅妹。我明白啊，哥哥啊，咁到底咧你呢個戰友嘅妹咧？你咁樣啦，如果你想我哋幫你嘅，你就連你老婆上嚟啦。其實如果你連到上嚟，我都上嚟幫你講兩句好話，真係嘅。嗱，我咁樣啦，我其實咧，我係好想去聽聽你呢個戰友嘅妹嘅。咁因為我偏向咧，我覺得咧，你個戰友嘅妹咧係一隻綠茶嚟嘅。我唔係咁樣認為喎，小圓，我真係唔係咁樣認為喎。
係啊，即係其實我認為咧，即係嗱，我講翻我自己個人嘅睇法，你哋講翻你哋嘅睇法咯。我個人認為佢真係中嗰個戰友嘅情，因為咧佢父母嗱呢個女仔，即係佢戰友嘅阿媽唔喺呢度附近，因為佢係嫁得比較遠啲嘅呢個女仔，咁佢阿媽父母冇過到嚟，咁依家咧佢係即係佢亦都冇話抌低佢老婆，佢老婆嗰邊真係有人，而呢個女仔有啲女嘅真係好宅㗎，你知唔知？佢真係冇咩朋友，佢嚟到呢度，佢個老公又唔理佢，係嘛？跟住佢到喺呢邊，佢真係冇，佢唯有佢係靠佢阿哥嘅戰友過嚟幫下佢，咁有咩問題咧？嗱，呢個我都唔能夠其實呢件決定啊事，其實反而好多嘢咧，我睇呢件事我係睇得好簡單嘅，就係咁簡單啦。其實睇好多嘢咧，睇得好複雜嗰啲嘢，尤其今朝個阿姨啦。小婉姐姐，啊，我都可以試下叫我個戰友個妹連上嚟同你哋傾下咯。咁你可以約個叫你老時間。婆咯，叫佢妹做咩？唔係㗎，即係我想了解下咧，到底係咪真係咁難咯？老實講啦，嗱咁多人質疑佢，你可以叫埋你老婆上嚟，叫埋你可以叫埋你個老婆，你可以後日揾個時間叫埋你個老婆，叫埋呢個姐姐啊，呢個比較困難嘅姐姐可以連上嚟，我哋一齊傾傾。嗱，即係咁啦，戰友，即係大家都係當過兵嘅，小姐姐，我係咁嘅意思。幾時開波先？我幾耐咧？我就因為我聽日要飛，後日要放假，再大後日啦，我可以連15號。哥哥你咩兵種啊？呢度唔好講，我可唔可以唔好講啊？螢火蟲呢啲有乜問題啫？封我號咯。唔會呢個，呢啲好正常啫，啲解放軍。係啊，因為但係唔好講呢個詞，真係會封號。我講真嘅，唔係講笑嘅。哥哥，你咁樣啦，即係大家都係戰友，即係我可以理解呢種情，我亦都相信可能有難言之隱，但係無論點都好，即係我係企喺一個中立嘅角度，你亦都要體會到你老婆。佢咁多人陪伴都不及自己嘅老公喺身邊㗎，你一定要理解佢，因為你上到直播間，我聽咗咁耐咧，你只係認為佢小氣，你到而家你都未徹底咁認為你係錯咗。我知道，我咁對我老婆，我真係我心都過意唔去。冇錯，你首先你一定要認錯，你錯咗啦。但係依家我老婆佢唔聽我解釋啊，我講咩佢都以為我呃佢㗎。佢唔聽你解釋係正常㗎，呢啲唔係佢小氣啊。我攞條命去幫你生個仔，你連佢上嚟，而且咧，你嗰個 DNA 真係要去驗下佢嘅，你驗下佢又代表你真實，你啱啱都應承咗啦，去驗下佢。佢可以啊，你聽佢人係好直接㗎嘛，好直接。支持一針，或者你驗一驗。你都係要證明自己㗎嘛，係咪？你證明咗呢點，你再慢慢同佢講，因為咧，我相信你呢個人比較單向性思維，你亦都唔係嗰種好浪漫或者好識講嘢嘅人嚟嘅。呢個我聽你講幾句我知㗎啦，但係你一定要放低姿態，因為你喺呢件事情上你真係做錯咗。作為一個男人，喂，你咁個佬，如果做當兵嘅話，如果叫你去做偵察，咁咪真係死梗。如果好似你咁樣，做唔到，應該都唔會話做偵察嗰度咯，哥哥你咁樣嘅條件。見到佢個智商嚇，即係我即係真係都唔識講啦，真係。小魚引導你知唔知你真係一個傻仔嚟㗎？小魚引導你啊！你唔好講傻啊，對我哋嘅。你又話又黑晒，咁你諗下，你知唔知接落嚟人哋？即係本身我都唔想再連上嚟嘅，一針我聽佢咁話講話，即係大家都係。我覺得我應該適合做偵察嘅，我覺得我會比較適合。即係佢呢種係單向。你都唔係好適合，我適合話俾你聽啦，我適合。你做偵察。你得我唔係啊，其實我有以前諗咧，如果我入咗去咧，我就想做火頭兵嘅。火頭廚房係啊，煮餸嗰啲啦。你煮餸叻咩？一般有得食啊！一般啊，有得食啊嘛。係啊，真係㗎。係啊，好伙食。你當你去到嗰個環境，你就知㗎啦。哇！嗰陣時我哋九唔搭八都可以塞得入嘴。我啊嘛。喂，講時講喎，你阿螢火蟲咧，如果你係可以即係當到兵，即係你應該係好犀利嘅喎，可能整個省都冇幾多個女兵㗎喎。係啊，女兵呢個就唔講啦，呢個就我都話唔講得㗎啦。係啊，你好犀利喎，真係嘅喎，因為當女兵係好犀利嗰啲人嚟嘅喎，真係萬里挑一嘅喎。唔講啦，呢個唔講啦，因為佢話佢係部隊嘅，我先上嚟即係嗱，阿哥哥成日離開啦，哥哥你可以約個時間約埋嗰個妹妹啦，同埋約埋你個太太上嚟傾下，睇下有冇時間，你回關我先啦，好唔好？好。嗱，咁我連下一個，你可以回關我約你哋時間都得嘅。好。好。會幫你㗎。會上嚟幫你㗎。係啊，即係作為女人，我哋即係其實自己一個中立角度啫，佢都係單向性思維，好單純啊！你哋可以幫下我。係啊，解除呢個誤會咯，解除呢個誤會咯。但係哥哥，你呢段時間你都係要即係誠懇啲啊！女人即係女人好易氹嘅啫，你誠懇啲。係啊，應該我都話我老婆都成日佢都唔聽我講咩，就聽唔入，成日都係你同我冷戰啊，諗嘢啊，依家都翻咗娘家啦。我真係而家真係唔知點講啊！嗱，我教你啦，佢冷戰都好，有冇拉黑你啊？冇啊。冇咪久唔久啊發個520啊，久唔久啊發個1314。發呢啲冇用嘅，你唔講得清。你起碼要做啲嘢㗎。你要將呢件事講清楚佢。你話你係第一時間去驗咗個 DNA 佢，第二日講上嚟，我哋幫你說服佢啊。其實你都係，其實我覺得如果作為丈夫嘅話，揀你呢種人都幾好嘅。講真嗰句。
兩睇咯，姐姐一針姐姐兩睇咯。兩睇啦，兩睇啦即係情商比較低啊，係咪？係啊但係魚兩睇啦強獎又唔能夠兼得嘅呢個世界上。嗱，講我放你落去先啦，多謝晒你連麥啊。我都落去啦，小圓姐。好，啊，拜拜。多謝小姐姐，拜拜嗱，我哋有。